翻屋企好上。好靚啊！係啊，188蚊。9.9係有幾多啊？有冇下？全部呢啲都係喎。呢度咧就大盤啲，9.9啦。呢個好重要嘅，你唔好話全部都放前邊，你就要考慮下後邊，即係嗰個花頭咧就我哋有少少要向後邊放啊。喺人來人往嘅北京路步行街嘅南段，原來都有一處俾廣州市民遊客賞花同埋買花嘅好地方啊，叫做花城花街。佢係由7個特色花房、1個直播間同埋1個廣州名優花卉展廳組成嘅喎。好，先嚟睇睇第一個展廳啊！佢俾咗一間出產富貴竹嘅供應商包咗喎，寄賣咗佢公司3種唔同系列嘅富貴竹啊！裝飾品係嘛？即係有植物嚟嘅，哦，生㗎，呢個生。容易咁呢啲咧？呢啲係都係呢個係假嘅，假嘅。呢啲係新嘅。哦，原來呢啲叫做空氣鳳梨，目前喺地球上唯一完全生於空氣嘅植物嚟嘅。千祈唔好暴曬啊！每週呢就係淋2至3次嘅水，58蚊放喺辦公室家居裝飾真係唔錯喎。跟住啊，一睇就知呢處呢係直播間啊！佢主要呢講下花街裏邊嘅展覽品同埋佢哋公司嘅花藝課程。而呢位導師呢，一陣都會教我哋點插花㗎。跟住行到依間呢，就係園藝花房，主要呢係賣適合廣東地區種植嘅種子。而當日御花房呢，售賣緊呢款冇花薑種球，10蚊3個，真係平喎。除咗種子之外啊，呢度仲有賣最靚、性價比高嘅花盆同埋啲花樽啊，同埋種花必須要嘅花禮啊。跟住依間呢，就係受小朋友歡迎嘅多肉植物房。個負責人話，好多小朋友路過呢，都會女阿媽買盆植物俾佢喎。佢仲話9.9已經可以買一盆㗎喇，咁平我都入去揀返盆先。再行前啲嗰間花房啊，仲有好多多肉 BB 啊，有啲仲未見過添，有29.9嘅紅童子，同埋上面嗰盤啊68蚊嘅玫瑰法師。呢邊呢仲有多款葉子形狀唔同啦，顏色鮮豔嘅多肉植物啊。細盤嗰啲價錢啊，都係9.9至29.9咋。入到盆景房啊，我第一眼呢就見到呢盤寶蓮燈啦，好香好靚。而呢邊呢仲有幾盤佛手柑啊。如果要簡單種植，又想美化空間嘅話呢，可以睇下呢啲18蚊嘅迷你微景觀，或者呢度35蚊嘅水培綠植物啦。呢樹都有幾盆油畫婚禮喎，個色都好靚。話你知啊，依間係綠植房，你睇下加咗個大紅落去，係咪好有氛圍感啊？佢主要咧就係一啲海苔嘅水草類嘅植物咯，呢度咁啊配埋一條真嘅魚咧，就更加咧個感覺咧係咪？係啊，有條真嘅魚喺上面，更加有感覺。終於行到蘭花房啦！蘭花呢係香港人嘅至愛，價錢真係好抵喎！呢盤都係188，
蝴蝶蘭顏色都好多款喎，有白色啦，有奶牛色，仲有黃色，同埋依款粉紫色啊！依款大家覺得係咪好可愛、超甜呢？公司嘅負責人話，有咗呢個凍櫃呢，就可以令到呢啲鮮花嘅花期呢長3倍喎。平時啲鮮花呢放喺室溫或者凍櫃，花保存期呢最多都係得3日啫。但係有咗呢個凍櫃啊，就可以 keep 到個零禮拜啊！吓，咁唔知個凍櫃裏邊有幾凍呢？我哋不如一齊入去 feel 下。哇！喺呢度好似入咗個大雪櫃咁樣，即刻好舒服，好舒服啊！對於我哋香港人嚟講，好夠冷氣，啲花都特別靚。係睇一睇，我哋望望嗱，我哋僅餘熟悉嘅好多花，有玫瑰花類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啲太陽花啦，話有白玫瑰喎，犀利喎嚇，好靚喎！喺鮮花房出邊啊，仲有架花車啊！你睇下個店員用咗菊花整咗個比卡超公仔啊，係咪好得意啊？所以呢，有時間就過嚟花城花街打下卡，買下花啦。而想知我哋上完嗰個園藝班建製成品掂唔掂，就記得留意好玩情報廣州篇下集咯。喜歡今集嘅話，記得讚好、留言同埋將條片分享俾其他朋友啊！而仍未訂閱嘅話，就快啲嚟訂閱美魔女遊天下啦！拜拜。